啲咩事啊？楊科長，黃同志，我同你介紹一下，我哋武警總教練，香港嚟嘅超級警察。超級？咁一定好勁。係誇獎我啦。啊，冇誇張到，佢跆拳道7段，合氣道8段，空手道9段，柔道10段，同埋東南亞2屆搏擊冠軍，係嘛？你咁講即係想我點啊？咁就一定要見識見識啦。嚇！一定要，一定要。停止練習，原地集合。坐下。請。你唔係咁大整蠱啊！我們現在歡迎香港來的超級警察。嚟。啊？你唔係咁玩法係嘛？冇事㗎。佢會唔會打針㗎？唔會。有時佢 stop 啊嚇。肯定會啊！玩下咋？對唔住。好嘢，佩服甘拜下風，名不虛傳。嚟啊，再一個，嚟啊！多謝指教。喂，玩多陣啦。係咧，呢啲嘢點玩㗎？哦，好簡單嘅咋，雙手揸住上邊，腳踩喺度，我推你啊！點樣停㗎？你啊，記住話下次我係世界關鬥冠軍添喎！唔好玩啦，我哋啲任務開始啊！我而家似玩咩？啊！